今日咧，我哋第一次試呢啲同學咧，我哋今日一齊玩下呢個 Inline Skate。咁咧，我哋首先咧，啲同學咧有少少唔識嗰陣時咧，我哋用兩隻手扶住呢度，再打橫行，跟住咧就要喐下啦，試下，又係打橫打直11，打直11，打直11。跟住咧可以試下，有啲人好叻，就係咁樣轉唔係咁快嘅。咁下邊呢度咧有個珠啦，有個珠嘅。哎呀，有個珠喺度嘅。咁樣就嗰個珠咧就揾嚟停㗎啦。你睇唔睇到啊？嗯。咁最重要咧，點啊你？就係你跌咗啦。咁點起身啊？你就咧要小心啲起身啊，因為下邊係碌嚟㗎。哎呀，所以初學嗰啲一定會跌嘅，嗰啲要扶實嗰啲位先得嘅。哎呀，你見到咧，我唔扶住咧，我就係 V 字形咁樣起身嘅。你睇唔睇到 V 字形咁樣起身嘅？咁樣我都可以試下咁嘅。咁樣，哎呀，有啲人咧就有啲細嗰啲人唔識停嗰啲人咧，有啲下佢會有啲人會撞落嚟呢度咁樣停住嘅，但係可能好難㗎，但係下邊有個珠就容易啲啦。哎呀，得啦！咁咧，我哋首先咧，我哋學出第一堂先啦。我哋遞高一隻腳咁樣1、2、1、2、1、2。咁咧就我扶住呢個就可以咁啦，就對咁樣前後嘅，反而就係咁樣前後嘅啦，反對啫。你可以試下嘅，但係未必得嘅，你推後嘅。首先咧，你喺呢度捉住佢先得嘅。打直11，打直11，打直11，就有少少難嗰度，因為下邊呢個碌嚟嘅。打直11，打直11。咁咧，最快啲嘅速度，唔係快啲嘅速度就係咁嘅啦。你睇佢爬住個門嚟停㗎。係，過翻嚟先。呢下我就，你睇唔睇到啊？捉住影到添。捉到啊！